師傅已經喺度幫緊一個病人啦。你好，黃師傅。入邊布簾入邊咧，仲有一個喺度做緊護理嘅，拍晒啲沙出嚟，經絡就通咗啦嗬。以前撞傷過嘅，好有黑米全走出嚟一點點啦，嗰邊。哇！佢背脊都好傷喎。瞓覺唔好瞓嘅，我咪啲翻邊面咧唔舒服嘅，點解？你嘅腰有冇保養好？好快就會到筋山痛噶啦，因為嗰頭個點全部起㗎，嗰頭全部係淤血嚟嘅，即係佢嗰位置以前傷過肋骨，嘢揼傷過，睇入啲波你知啦。見到咪咁大點？見到啊，好犀利啊，出晒嚟啊！嗰啲乳島塞住咗痛啊！係啊，通常嗰啲嘢喺嗰度堵塞到佢冇分泌嘅啫喱水嚟嘅骨折，佢先會骨無骨無聲露片。你包落你睇個一腰，舒服冇？佢軟縮好多啦，你睇。好個硬褲啊！啲腰啊！有時蹲喺個，我一翻去我就知道啦。你如果係蹲到即係上廁所蹲到起身啲冇伸一隻腰個吧？以前話。嗱咁包耐啲係起身就知啦。係啊，包多幾分鐘。係扭親咗啲。你而家起身睇下有冇鬆咗好多？嗯。係啊，而家起身佢冇感覺痛啦。直情唔痛添啦。係啊。以前佢就起身嘅。今次係做第一次治療，已經舒服咗好多啦。係啊，係第一次啊。